嗰間屋係 OK。如果講個外形同埋講個裏邊嘅層次啦各樣咧，我哋覺得真係好夠晒陰森恐怖啦。即係夜晚添。係啦，從話無端端有個龍頭趌咗出嚟啊！咁你霎時間就嚇死你咁樣。咁啊跟住一路踩入去咁，即係 so far，我覺得嗰間屋我唔覺得有啲乜嘢咯。OK， detect 咗做咗咁多嘢，唔覺得有啲乜嘢。咁但係喺2樓某一間可能係拍戲嘅時候燒過嗰間房啦。喺嗰間房嘅時候咧，你望出出邊咧，你就覺得好唔舒服、好核突嘅嗰個地方，唔知點解你硬係唔係好想望佢嘅。咁啊望到後邊咧有間屋仔喺度。咁我嗰陣時都仲未諗到嗰間係咩屋仔。但係後尾當我哋再落翻樓下嘅時候啦，喺後門行出去嘅時候咧，就feel 到嗰度應該係一間工人屋咁上下嘅。咁其實即係丟空咗、荒廢咗超過10幾年嘅感覺咧，我哋睇都睇得出啦，好多天花板已經發霉啦，好多喉流咗出嚟啦，連啲鋼架都開始生鏽。我相信當時呢個應該係大廳同埋偏廳或者係飯廳都喺晒我哋嘅範圍之內啦。OK， 嗱而家咧我哋咧就阿 Kelvin 同埋雲海咧，我哋幾個角落頭去check 下佢 detect 下佢 electric wave 啦、microwave 啦，同埋嗰啲磁場嘅。